Hello， 大家，我係 Strive Fitness 嘅 William。咁今日我哋就繼續講解我哋運動嘅體能啦。咁好多唔同嘅運動咧，都係需要我哋轉方向、變速度。咁今日咧，我就介紹我哋嘅 lateral lunge。lateral lunge 咧，我雙腳就會拍埋一齊，我就一隻腳搭開，外面呢隻腳保持直，向呢一邊挨，我係會向前挨嘅，由頭去到腰保持直，重心擺喺我隻右腳或者外面呢一隻腳。咁我哋重心咧，應該擺喺腳嘅邊個範圍咧？腳嘅中間同埋腳踭呢個範圍。我示範一次俾大家。OK， 我踏出嚟嗰陣時咧，一個啞鈴會喺我身體嘅中間，一個會喺外面。挨前 pat pat 應該有感覺，大髀應該有感覺，腳踭發力翻返嚟原位。落挨前翻返嚟原位，轉方向，轉邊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lateral lunge。如果我哋想令到呢個動作難少少咧，我哋就會示範一個叫 crossover lunge。個啞鈴係會保持喺前面，我會做一個交叉腳，挨前，然後上翻嚟，挨前，然後上翻嚟，轉邊，記住要我哋係要兩邊都要練嘅。OK， 咁呢兩個動作咧就係我哋嘅 lateral lunge， 同埋我哋第二個動作咧就係叫 crossover lunge。咁我建議咧每個星期可以做2至4次。每一次咧可以做3至4組，每一組可以做6至8下。下個禮拜再見。